各位朋友，我係 Billy 啊！咁而家呢個盒係我同我比例咧，大家知道佢有幾大部啦嚇。又係咧13樓啊位借俾我拍嘅，咁去到鋪頭嗰度咧係冇可能攞呢個嘢出嚟拍，咁所以佢又肯借俾我翻屋企，咁喺度多謝佢先嚇。大家望下識唔識呢個牌子咧？識唔識讀咧嚇？又或者有冇記憶呢架車咧嚇？我哋即刻去片。好，呢條片咧應該係第一條片嚟嘅。我打開箱之前咧，我就發現咧佢有個郵寄嘅記錄。咁德國嚟嘅，寄去啊！你睇下大家望下嗰個地址啦嚇，應該認識啦嚇。2018年2月11號情人節唔通 ？OK， 準備情人節送俾老公咁犀利。OK 就500歐羅。咁大家一齊嚟睇下點樣開盒啦嚇，費事咧又非常危險。睇下咩嚟先嚇。OK， 咁望下係咩車啦嚇？你認唔認得咧嚇？如果年紀大啲嘅朋友啊，睇下認唔認得？如果年紀後生嘅，知唔知呢個係咩車咧嚇？咁你攞出嚟都有啲朋友。真係危險，係有困難咁樣得。嗱喺我身邊嘅咧，就係一架經商1985年開賣嘅德勝4驅嘅爛路貨車。咁佢叫 Dirt Road 10嘅啫嚇，咁佢亦都唔會成個名日產咁出嘅，嗰陣時叫德勝。咁如果你記得德勝或者大新咧，咁你都應該有翻咁上下成熟啦嚇。如果你都未聽過咩叫德勝咧，你梗係唔會知道德勝就屬於日產嘅以前前身嘅名。咁係其中一個型號咁啦嚇。如果即係好似我啲年紀嘅，會記得德勝120Y、140Y 嘅嚇。咁呢架就係一架1985年。咁聽個店主講咧，就係13樓啊偉講咧，就話嗰陣時同呢個孖星嘅即係田宮嘅959咧，嗰個爛路車差唔多同一時間即係擠喺度賣。咁咧網上面咧就揾到頭先嘅資料，1985年啦，亦都揾到咧究竟係佢係咩嘢嚟㗎啦？佢話佢咧係一架用鏈條推動嘅車嚟嘅。咁咧有 trailing arm suspension 啊，factory assembled gearbox 啊等等，即係話個波箱都已經係密封整好咗。咁嗰啲搖臂咧就係一個 trailing arm 嚟，應該係單搖臂，就唔係雙搖臂嘅嚇。有彈弓同埋油壓避震嘅，dog bone drive shafts， 仲有咧有狗骨推動嘅車軸。咁呢度係啦，個盒都講啦，佢話嗰個 gearbox 呢個波箱已經整好咗啦。就於是乎你要砌嘅話咧，就唔係好辛苦嘅 ，simplified construction。咁啊輕量，頭同埋尾嘅拎咧都係輕量嘅。咁咧佢話 free wheel mechanism in both front and hubs。Front hubs allows strut and to maximize traction。咁啊講緊呢個應該係啲胎。好咬地啦嚇，咁仲有個 muffler exclusively designed for the engine， 仲有個好獨特嘅嗰個批，即係滅聲器啊 muffler， 咁係俾即係連埋架車嘅，咁但係你要自己買引擎，咁應該好容易撻喎咁咯。咁呢度講咩咧？可靠嘅。用鏈條嘅推動嘅推動系統啦嚇，咁咧令到引擎嘅能力咧去嗰個 differential
即係去嗰個差速嗰度嘅。咁於是乎你轉彎好啲啦嚇。咁啊 eliminate tyre model，eliminate tyre model 唔知tyre scrubbing 嗰度即係話去減少咧胎嘅磨損，我呢度斷開咗咁離譜啲英文。OK。咁啊，仲有 universal engine mount， 仲有條愛嚟撻車嗰條鏈嘅，嗰條帶嘅嚇，應該係條膠帶嚟。咁呢度咧就講佢咧2300 gram 嘅重量，約莫係全備重量。咁啊，同田工嘅有啲分別咧，經商咧就會有啲真相片嘅。咁啊，話俾你知走行嘅時候係咩樣，好似好犀利咁嘅嚇。反而少啲英文啦，少啲文字。咁啊，另一個角落頭咧都係一啲相片嚟嘅。不過呢度要留意下啦，教埋啲先啊。呢個價錢嗰陣時，日本嘅價錢19800 yen。咁你唔信嗰個咧？呢個可信得啩？呢個印刷埋落去個盒度，照計就唔係亂捏。咁啊，19800日元即係咩咧？當時咁啊，而家計翻咧都係1000蚊嘅啫，照計又唔係好恐怖啊嚇。咁但係1000蚊當時係等於幾多咧嚇？大家諗一諗啊！咁啊，最簡單就1985年，我講俾你知嗰個飯盒咧，我諗4-5蚊一個到咯。咁我喺學校食飯嘅嗰啲碟頭飯咧，4有幾咯。咁咧呢架車撻車辦法有一個特別嘅，佢有條黃色嘅膠，咁要先插入去，跟住後來拉出嚟。咁呢條膠一拉出嚟之後就拎走，就唔係話喺擸住個引擎嘅。咁呢啲嘢大家如果玩油車嘅話咧，又後生嘅話咧，可能唔知道有啲咁嘅嘢嚇。咁個底盤係約莫係咁嘅咯，好似一啲嘅田工嘅車，但係咧田工嘅車又從來都冇有鏈條嘅。咁你見到佢有條鏈條咧，就由頭拉到落尾咁樣，令到個車推動個車嘅。咁你話呢度有冇differential 咧？有嘅，佢話 allows differential action。照計有差速掛。咁跟住咧，嗱呢啲又係唔係後生嘅可以知道嘅？有除咗有寫得電芯啊，嗰陣時一定要有啦。如果你反油車嘅話，你睇下個接收幾大部。咁但係似乎咧就係一個防水艙嚟嘅，咁啊冚住啊咁樣嚇。咁啊呢個油缸咯，咁仲有啲推動嘅拉桿咯咁。呢度都有啲嘢交代嘅，例如咧齒比咧19:1，咁啊同我哋而家嗰啲4驅車係爭得遠啦，因為而家依個咧係慢啲嘅油車嚟噶嘛。咁嗰啲引擎嘅話，轉數就比較高喎，可能冇摩打咁大力。咁而家咧我就講多無謂啦，打開嚟睇啊！哇！真係好乾淨，仲有塊好多保護嘅膠墊，我應該會記住點樣擠翻埋。哇！好多，呢個保護得好好。咁咧頭先嗰條我嚟撻車嘅嗰條膠啦要插入去再拉出嚟啦。咁個鏈條係未整好咧就咁啦，已經整咗上去。有冇差速咧？就好似冇喎，係冇差速嘅喎，直接推動兩個金屬嘅車軸。咁咧每一支嘅搖臂啦，而家睇落咧就有1、2、3、4、5、6條搖臂，即係話咧可能
車頭咧就雙曳臂，車尾咧就係 trailing arms，咁最有可能啦。而家因為呢個角度睇咧，trailing arms 就斜斜地，有啲似嗰架Scorpion。咁所以咧後面應該呢個後備嚟，呢兩個叫 trailing arms 啊。前面咧就係呢4支嘅 double wishbone suspension， 每一支都有寫 Kyosho Japan 嘅。咁咧我係上網咧，好似見過呢4支嘢有得賣嘅嚇。咁嗰支4支油壓咧，又係整咗嘅，唔知自己要唔要再整過啦。呢個好明顯係4個車軸嚟㗎啦嚇，即係入到轆裡面嗰個轉動部分咯。跟住咧呢個咧就係嗰個轉向個 hubs 啦嚇。又冇啤領嘅，係杯士嘅。咁呢嚿咧就應該係個波箱整好咗個波箱，波箱上面都有 Kyosho 呢個字。咁掂唔掂得咧？呢個都可以掂得嘅。偷一個出嚟望一望先。好，咁你大家睇到啦嚇。嗰個新嘅狀況咧都接近95%啊 ，OK， 由於係完全未行過，白咗一定會有少少。咁的確係好輕嘅，因為得one piece rim， 即係嗰個車鈴係一個啤成嘅，唔使自己組裝，夾埋咧又唔係好重。嗱，補翻啲近鏡俾大家啦嚇。依個就係個波箱啦，已經整好嘅波箱啦。嗱，嗰條鏈條啦，同埋個底架嘅陣架啦。咁咧，如果你係呢個部分係田工嘅咧，可能要你自己砌。咁經箱咧就呢一個部分咧就已經整好咗。照計係有啲焊接啩，唔知係咪因為有啲焊接，所以咧冇可能人做嘅。但係睇清楚啲咧，其實都係用螺絲上實嘅啫。咁即係話咧，有部分咧係嗰個人幫你上咗螺絲咁解。佢唔係唔可以叫你自己砌嘅，其實可以。咁但係可能咧嗰陣時啲人又會貪快想玩，係唔同嘅心態嚟。但我啱啱揾到咧。eBay 上面係有得賣㗎，咁約摸個價錢係咁㗎，咁大家知道咧幾珍貴啦嚇，仲有人會買賣一啲部分㗎，咁呢個部分明顯就係鏡頭嘅呢個部分咯嚇。咁再俾翻啲近鏡俾大家望下嗰啲4支油壓啦，頭先價值60幾蚊港幣嘅2支嘅呢啲部分啦，咁嗰兩個轉向嘅盒啦，裡面嗰粒杯士大家望到啦，銅杯士嚟嘅，咁啲臂上面有 Kyosho 嘅印刷啦，Kyosho Japan 前臂、後臂嘅近鏡啦。好嗱，我靜靜雞偷咗個殼出嚟望下，咁佢都有好嘅保護嘅。有浸嘢嘅。貨車殼。咁大家希望睇得清楚啊！個 size 係咁上下，依啱兩隻手嘅長度，有啲似田工嘅山豬啦，嗰個大細。好，拎開咗頭先嗰個陣架咧，裡面有啲部分嘅。咁呢個係乜嘢嘢咧？好輕喎呢個。唔知係乜嘢，真係想睇下。估計咧就係嗰個防水倉啊。
即係背脊嘅防水艙啦，裝住啲遙控元件啩。咁呢個窿仔應該係嗰條天線伸出嚟嘅啦咁所以佢頭先遙控元件接收 servo 都應該係擠喺呢嚿嘢裏面。咁另外仲有啲咩咧？呢條應該係天線嚟嘅，唔好咬亂佢。係啦，似乎呢條係天線，個彈力㗎，好神奇嘅呢度應該有少少彈力。咁咧仲有成包零件。咁而家約莫都見到啦，個油缸嗰就係推杆。咁以前嘅油缸同而家嘅油缸嘅大細咧係相若，好細啲，細過我1:10嗰個油缸。呢扎嘢真係好重，全部金屬件嚟。哇！OK， 呢嚿係咩咧 ？N 廿，引擎嚟嘅，有引擎。咁係幾多級咧？好似細過10級引擎喎呢個。咩名 ？OK， 嗱，大家如果識引擎嘅話咧，你可以望下嗰啲specifications 啊。1.62 ccm， 0.2匹。OK， 大家有冇得知道啊？咁我哋嗰啲10級引擎有成1匹或者以上嘅，呢個係0.2匹嘅引擎。咁呢個係裝上引擎上面嗰個 heat sink 嚟，個散熱。咁照計咧，即係話呢嚿同埋個引擎咧就係另外買嘅。咁呢位仁兄咧可能真係打算玩或者準備好玩，就買齊啲嘢。唔係喎，呢條先係天線喎。頭先嗰條硬啲嗰條係乜鬼嘢咧？唔通係防菌桿？呢條係天線嚟，呢條天線都有彈力。咁跟住咧就係貼紙同埋說明書嘅話，呢張貼紙咧好似全新嘅咁，望落去仲有張正紙。咁我梗係要望一望個說明書啦好，解一解構呢架車啦呢本係完全跟住呢個盒嘅說明書嚟嘅。開頭叫你準備咧一切嘅需要附加嘅物料啦，例如就係啲遙控元件啦、工具啦等等。一開始就整個泵把先，呢個係車頭泵婆啦，應該係。跟住下面呢個咧就整前嘅搖臂，咁又有埋個好快喎！其實咁樣做，因為佢油壓唔使自己砌啊咁似乎快過砌電工車啦咁而家呢度咧好明顯係雙曳臂、雙搖臂。咦？呢個係咩嚟嘅咧？呢個唔知道。經過理解之後知道啦。呢兩支棍，兩支狗骨篤入去嗰個轉動軸中間咧，用一個彈弓，咁啊等嗰支狗骨唔會左右咁出入。原因咧，因為佢唔係一個差速嚟嘅，直接係一條直軸嚟嘅，咁所以可以咁做。咁亦都令到嗰兩支狗骨係最長嘅。狗骨長係好㗎，咁咧另外又係有一個好大家都熟悉嘅一個servo saver 啦，喺呢個位置。咁呢度係砌後嘅避震元件啦，trailing arms 係一條打橫過，咁佢冇一個斜位嘅，佢係直出嘅，咁所以有少少有別於真正嘅通常嘅 trailing arms 係幾何。跟住教你整引擎，
跟住咧，由於個波箱整好咗啦，又係有啲嘢整好啫，咁佢有解釋個波箱裡面係點嘅。咁你誒可以透過一啲拆開個蓋咧，你可以調校少少呢啲齒嘅位置，微調嘅位置嘅。咁跟住誒雙個引擎上去，咁引擎加波箱就係咁咯，擠落個車度咯。呢個就係嗰個轉動嘅部分啦嚇，一條鏈，跟住有兩個帶頂拉喐成架車。咁呢個咁嘅設計，有冇啲似田宮其中一架車有一條皮帶掕晒前後嘅車軸嘅嗰架車咧？咁呢度教你入油啊、撻車啊等等啦嚇，咁都冇乜特別。好，嚟到呢度咧就教埋你咧點樣應付隻彎角，點樣爬上斜坡。厲害喎！呢啲嘢通常其他遙控遊戲咧、遙控玩具咧唔會咁做。呢個圖得意啊！教你 counter steering， 教你仲用反手軚。呢個得意。咁咧有啲原本間廠幫你整好嘅部分咧，佢都有解構話點樣可以明白裡面嘅唔同嘅部件嘅。咁例如呢個油壓咧，原來真係有個油壓拍嘅，不過就擸住嗰條油壓芯啦，一個 O-ring 啦。咁有個硬嘅 O-ring 喺上面啦。相當簡單嘅設計。咁如果你漏咗油，可能要自己拆開入翻油。咁說明書咧係簡單啲嘅嚇。化妝貼紙由於係好簡單嘅，咁佢都冇教你粘，咪你自己中意粘邊個位就邊個位啦。除咗有啲嘢係有照跟嘅之外咧，咁嗰啲呢啲嘢你有啲可以自己選擇嘅。咁就算望住呢幅嘢都應該知。好，一年有好多集咧，都係講一啲古董遙控。其實我真係好想自己去玩下遙控車嘅。咁但係咧，見到呢啲咁嘅古物咧，我係忍唔住話想拍下嘢。搞到我咧都冇時間做自己嘢啦。但係有價值嘅，我相信大家都可以望下。如果喜歡嘅話，俾個 like 啦，免費訂閱啦嚇。我喺度就同大家講再見。